咁咧安全性係非常之緊要啦。咁大家聽到氫氣呢樣嘢，大家未必太了解啦。咁其實日本嚟講咧，而家已經成日用氫氣作為能源，係啊。咁佢其實係一個無毒無害嘅氣體先啦。嚇，另外咧有啲網上邊咧見到一啲文章咧，可能話哇氫氣小心啊，擺一部機喺屋企會爆炸啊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咧都做過好多嘅測試啦，將一啲咧輸出量好大嘅氫氣機，可能係1200 cc 1分鐘，輸出好多氫氣嘅氫氣機然後將佢擺喺一個好細嘅箱裏邊，然後你不斷去開呢部氫氣機，令佢製氫啦。咁發現咧，最後度出嚟呢個箱裏邊嘅氫氣都係得0.3% 嘅啫。咁而點樣先能夠令到我哋個室內嘅氫氣係會引起爆炸咧？原來咧都要至少有4% 嘅，所以咧由0.3去到4%，其實係好難做到咯。我哋個房間亦都唔會係細到好似一個箱咁樣，我哋亦都唔會不斷開呢部機10日8日都唔會發生。咁仲要咧4% 嘅氫氣，仲要加我哋燃點佢咯嚇，咁先至有機會有危險。所以大家呢方面其實都可以放心。咁但係當然，如果我哋選購氫氣機，我哋都要揾一啲信賴嘅公司產品先至會好啲咯。咁咧氫氣嘅研究裏邊咧，其實癌症輔助治療呢個角色咧，係個論文咧幾乎係都算係最多嘅嚇，佢個佔嘅比率好多，因為佢真係有好多臨床上我哋見到嘅功效啦，而佢個機理咧其實都有好幾個咯嚇，其中一啲咧就係令到我哋身體炎症減少咗好多，因為癌症病人佢哋都係個炎症體質嚟嘅，同埋佢哋用緊嘅化療令佢嘅炎症加重咯，咁佢哋嘅血液咧其實睇過。好多都係唔係好喐嘅，啲紅血球咧其實都係黐埋一嚿。咁紅血球唔能夠幫佢哋輸送養分同埋氧氣嘅時候，佢身體就更加缺氧啦，令到病情更加惡化。因為癌腫瘤係好鍾意缺氧嘅環境嚟生長咯。咁另外咧，亦都會令到佢哋生活嘅品質會唔好啦。咁所以氫療法呢方面又幫到啦，同埋見到真係幫助佢哋提高返食慾啦，同埋係刺激到呢個線粒體啦，即係我哋每一個細胞製造能源，我哋叫佢去做發電廠咁嘅細胞器官啦，令佢更加活化啦，咁令到啲癌症患者係更加有活力去應付日常嘅生活啊！咁其實係更加幫佢哋抗癌咯。癌症患者咧都有呢個疲憊嘅 T 細胞啦，就係 exhausted T cells。原來發現咧，癌症患者嘅身體裏邊嘅 T 細胞已經失去咗活性噶啦。咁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哋嘅癌腫瘤咧，其實有個機制去抑制翻佢哋嘅 T 細胞。咁所以咧，令到 T 細胞唔能夠去做佢嘅工作去殺癌細胞，咁呢個係好對佢哋嘅病狀啊或者預後係好唔好嘅。但係亦都發現咗咧，原來吸氫氣咧令到佢嘅 T 細胞有返活性咯，就唔會疲憊啦，就可以咧幫手去捉拿同埋殺掉佢哋嘅癌腫瘤，所以係非常之好咯。咁所以咧反而氫療法係非常之建議係俾啲癌症病人咧用嚟做輔助治療。咁當然唔係可以替代一個正式嘅治療啦，但係可以幫到佢哋嘅。咁樣咧，其實吸氫氣喺臨床上或者身邊嘅人病人身上都見到都有美容效果嘅，係啦。好多人就啲頭髮係靚咗好多啦，皮膚係靚咗啦，對眼就有神咗啦，呢啲都係一啲美容效果。又或者咧，有數據都係咧有少少減重作用嘅喎，因為係幫助你身體嘅代謝會好啲啦，
亦都平衡翻你啲荷爾蒙啦，你免疫系統又好啲啦。咁都係一個喺內在裏邊去令你冇咁衰老嘅一個咁嘅功效睇到佢係咁樣咯。咁如果好正式嚟講咧，佢的確係會刺激我哋嘅長壽基因 sirtuin 係更加活化嘅嚇。咁而真係延長壽命呢啲數據都有嘅，其實係一啲動物昆蟲嘅數據咧，發現咧，如果你係加氫分子喺佢哋嘅生活度，可能吸氫氣、飲氫水咧，佢哋係延長壽命咗咯。係啦，咁所以抗衰老係被認為係有呢個效果同埋美容嘅。